小靈精、鳳靈雞。鳳靈雞咯。讀書、拍拖。拍拖。 OK， 但係我哋中學生不應談戀愛喎。我唔係中學生。呢個好似有一個成語嘅，張老師係咪啊？即係老師同學生都一齊進步，嗰個叫咩啊？我都喺度諗緊。教學相長啊！係咯，係啊，我哋呢個相長真係相長。 OK， 俾我5個先。相長。張導老師啊，今日咧我哋邀請咗咧一個我哋2024年畢業嘅校友韓神心校友咧上嚟我哋嘅鳳靈頻道去傾下偈喎。歡迎你啊！係啊，咁啊好，阿神心，咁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即係有一個少少嘅破冰活動啦，好嘛？咁啊叫快問快答，中文定英文？中文。文科定理科？文科。OK， 音樂堂定體育堂？體育堂。OK， 食早餐定食午餐？食午餐。OK， 罰留堂定記缺點咧？記缺點咯。OK， 你翻工定翻學？翻學。翻學。OK，Miss 定阿 Sir 咧 ？Miss。OK， 成績定操行咧？成績。OK， 功課定測驗咧？測驗。足球、籃球。籃球。馬鞍山將軍澳。馬鞍山。關愛嚴厲。關愛。小靈精、鳳靈雞。鳳靈雞咯。中學、大學。中學。訓導、輔導。輔導。好，讀書、拍拖。拍拖。 OK， 但係我哋中學生不應談戀愛喎。我唔係中學生。OK， 好嗱，神心，咁我哋頭先即係玩完呢個活動啦，咁我哋都想同你傾下偈啦，嚇講下即係黃鳳靈一啲嘅經歷啦，嚇同埋即係你過往一啲喺黃鳳靈嘅成長過程啦。好，我覺得黃鳳靈好溫暖咯，即係好有愛心嘅個學校，因為其實啲老師其實真係唔係單止就係上堂就上完堂就完咯，就係譬如之前我哋上嗰個拔尖班嗰時咧，阿 Miss 風啊佢哋會突然入嚟就請我哋食蛋撻啊，就話即係鼓勵下我哋即係溫書溫得咁勤力咯，即係好有愛心咯。因為其實呢個唔係即係老師其實可以唔幫呢啲噶嘛，唔照顧咁多噶嘛，但係唔論係 Miss 風又好，或者係 Nicky 陳 Sir 又好，都成日都請我哋食嘢，成日都請我哋出去食下嘢啊，買啲嘢翻嚟食，真係好有愛心咯！就係覺得啲老師真係好照顧我哋，真係當我哋仔女咁照顧咯，真係照顧得好好，所以就覺得好溫暖，好有愛心。Miss 風就應該當你仔女咁啦，我當你就係細佬同埋妹妹啫。好，係啦，咁啊。咁你覺得即老師請咗你食嘢啦，其實對你嚟講，除咗係好關心之外，仲係一份咩嚟嘅咧？係一份鼓勵啊、打氣啊，定係啲乜？鼓勵咯，都好鼓勵，即係鼓勵我哋努力温書咯，同埋好照顧我哋咯，即係睇到我哋可能好辛苦，就請我哋食下嘢嗰啲，就係咯一個打氣咁。OK。都係上經濟堂。OK， 經濟堂都經濟堂係邊位老師教？就係就係我教。對唔住，就係我教。就係呢位陳 Sir。係點啊？上經濟堂你覺得即係有咩最開心嘅？上經濟堂，我記得成日都又唔係成日嘅，即係有陣時帶我哋出去參觀，有陣時帶我哋出去搞啲活動，去咩金管局參觀，係咯。出去買嘢食啦。係咯，仲出去買嘢食咯，即係一齊出去。有冇一齊出去？有一齊出去。出去買嘢，出去新港城買嘢食啦，蛋糕店嗰度買啲嘢食有。之後上下堂喺下邊個操場嗰度一齊食蛋糕，慶祝幫同學慶祝生日咯，就覺得好有意義咯。即係平時上堂就係單獨咁樣上，即係好悶噶嘛，成個每日都係咁樣。但係陳 Sir 就成日都整啲唔同嘅嘢咯，好得意咯，即係仲幫我哋慶祝生日咯。係啊，即係我都記得係其中有一個你個同學啦，阿俊豪就話佢其中人生一個最難忘就係喺經濟堂嗰度，我哋即係上完堂喺休息時間，我哋即係攞個蛋糕出嚟。佢話好難忘嘅，真係好難忘。對我嚟講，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大嘅鼓勵。係即係原來咁可能對老師嚟講買個蛋糕啫，但係原來對學生嚟講，呢一個係一個好有記憶嘅一個回憶。係。其實好多老師都對我好好咯，即係譬如你啦，Miss 風啦，仲有 Miss 沈啦，就
Miss 張咯，Miss 即係Miss 張，我覺得比較即係同佢比較有師生情，因為佢可能佢一開始佢係中四教我中史嘅。佢好似當年都係即係我係佢第一批學生嚟，佢都係啱啱先畢業嘅一個新嘅老師嚟嘅。所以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即係佢都係第一次教我，即係我都係第一次上高中上中史堂咯，就有一種覺得好似有一種即係一齊成長嘅感覺咯，係咯，即係可能舊老師嘅話，佢即係可能已經教咗好多屆，佢已經好熟點樣做老師，點樣教書啊，即係已經個 pattern 已經搞掂晒啦。但係同 Miss 張就可能即係佢可能係新老師啦，就有一種大家互相都有成長咯，即係佢又教得越嚟越好，我都學到越嚟越多嘢咯。咁就即係佢嗰陣時，我記得畢業嗰時，即係 last day 嗰日佢有寫個信俾我咯，即係寫個嗰啲卡仔之後即係感謝我咯，話其實佢都喺我身上學到好多嘢咯，係咯，其實就好即係好點醒我咯，即係其實唔單止學生會喺老師身上學到嘢，其實老師都會喺學生身上學到嘢。呢個好似有一個成語嘅，張老師係咪啊？即係老師同學生都一齊進步，嗰個叫咩啊？我都喺度諗緊。教學相長啊！係咯，我哋呢個相長真係相長。OK， 俾我望先。我覺得就係黃鳳玲，即係好有啲老師都好有愛心咯。其實我即係可能不斷即係關心各種層面上關心啦，又幫我哋打氣啦，又請我哋食嘢啦，呢啲即係物質上嘅呢啲關心。其實我覺得都俾我學到即係其實以後都譬如以後要照顧啲同學或者照顧啲比較細嘅一啲人都係即係學到一種將心比心嘅感覺咯，係咯，即係我要即係以前俾人受到一啲照顧，我都要將呢份即係愛心要傳遞落去咯，即係一種溫暖咯，即係俾我更加有人情味一啲咯，要係待人處事更加要有人情味多啲咯，即係唔單止係可能真係即係可能個規則係點就點就即係跟即係唔係就咁死板咯，冇咁係咯。我覺得其實如果真係俾我翻即係重新讀過中學咧，我覺得可能雖然都要認真讀書啦，但係其實讀書之餘咧，我覺得最緊要其實中學要留低更加多嘅回憶咯。可能我會參加多啲活動，參加多啲唔同學校嗰啲活動。例如咧，即係以你所認知或者而家你見到啊喺 IG 上面有啲咩活動啊？點解嗰陣冇㗎？我好想而家玩，或者學校可唔可以開呢一樣嘢俾我哋玩啊？咁樣，例如啲好多活動咯，即係譬如前幾日去嗰個趁墟做老闆，趁墟做老闆嗰個都唔錯咯，嗰個活動。如果俾我嚟多次，我都幾想去參加嗰個活動，想去幫手整個 booth 之後就賣啲嘢咯，即係經歷好多唔同嘅嘢咯，同埋即係如果俾我嚟多次嘅話，好想唔知有冇返學有冇得帶攝影即係相機㗎？有冇得帶相機㗎？而家冇嘅，咁但係你係想影低？係咯，其實想影低多啲學校，即係譬如日常返學嗰啲嘢咯。因為其實呢個係好值得紀念嘅嘢咯。其實我而家畢業咗之後，再成日都諗翻起中學啲嘢，就諗即係嗰陣時點解冇影多啲相？係咯，缺少咗個記錄。係，真係影多啲相就有更加多嘅回憶可以俾我睇翻去咯，就更加有感觸啲咯，更加有記憶啲咯，係咯。係，即係直情用相片去記錄咗你喺學校入邊最開心嘅每一刻。係。不過我頭先聽你嘅分享，我都即係感受到其實我諗好多回憶已經喺你個腦入邊。係啊，即係每次一講翻出嚟啊，呢個老師好好，跟住嗰一次活動好開心，或者呢一次就係我好大經歷、好大感觸嘅嘢。我諗呢啲都係好好珍藏啦。係好珍藏喺個心入邊。即係未來可能你第時做老師咧。係嘛？可能再翻嚟，我諗呢個成團啊，好期待啊，係啊，因為本身你而家喺中文大學讀歷史系啦，咁其實都可能有機會翻嚟做老師嘅時候，我諗你講出嚟我係一個校友，
我係經歷過黃鳳玲嗰個關愛或者嗰個即係嗰個好好嘅記憶嘅時候，我再感染多啲師弟師妹。我諗呢個係更加珍貴嘅，更加好嘅，係啊，傳承。咁放心，我同校長講定㗎咯喎。好，你2年後畢業㗎啦，真係。係啊，咁啊記得 send 信俾我哋。好。係啊，寫明係黃鳳玲。黃鳳玲校友。校友係啊。2024年。